2026年中六嘅 Mock 卷嘅 1A。咁咧呢一題咧係一條咧係 longitudinal wave 嘅問題，咁佢咧係比較繁瑣啲嘅。咁咧就因為最主要咧就係 transverse wave 咧係相對地容易睇個 displacement time graph 嘅。咁如果 longitudinal wave 咧，我哋要首先要知道咧佢咧係取向左係正。咁咧嗱，我哋睇翻好似嗱呢一個第一幅圖嘅情況就係佢全部喺細 equilibrium position 啦。譬如話喺第4秒咁樣咧，我哋想像下 A 呢一粒嘅粒子咧，如果我哋當為咗方便我哋溝通嘅話，我哋當咁樣係5 cm 嘅話咧，即係5小格就係5 cm 咧，咁咧A 咧其實咧就係-4 cm 嘅，因為A 咧比起佢嘅 equilibrium position 嘅右邊行咗去5 cm，咁B 咧B 就係咧呢個嘅-6 cm 嘅，佢喺佢嘅右邊嘅佢由呢一個位去咗呢個位，咁同一道理，你去諗翻E 點嘅時候 ，E 咧佢原本喺呢度嘅，佢而家嚟咗呢度，咁所以咧E 點嘅 displacement 咧就係向左行咗4格。所以咧就係正4 cm。首先我哋要了解，咁同樣F 咧，佢原本喺呢度，佢嚟咗呢度，咁所以呢度咧係喐咗6格嘅，係啦。咁首先我哋要了解佢係點樣定義先，咁咧我哋先至跟住咧係會做得到嘅。咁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就俾咗呢個嘅兩個嘅 displacement time graph 我哋。咁咧 P 係比較容易啲睇嘅，因為喺第4秒嘅時候咧，P 嗰粒粒子咧係喺 equilibrium position。咁如果我哋睇翻喺 P 嗰個位係喺 equilibrium position 咧，係得兩個可能嘅啫，一粒咧就係 D， 一粒咧就係 H。咁究竟係 D 定 H 咧？我哋就要諗埋咧，過咗一陣之後，嗱呢個係4秒啦，過咗一陣之後5秒或者6秒之後咧，佢係有正嘅 displacement， 即係佢要向左行嘅。咁我哋就睇翻嗱，現在咧，因為D 係個 compression， 下一刻就輪到C 係個 compression， 所以D 就要行佢左手邊逼住佢，形成呢一個形態。所以D 咧係能夠符合到佢又喺equilibrium position， 過一陣間要向左手邊行去逼住另一粒粒子，令到人哋變成 compression。所以呢一個情況咧，我哋咧就會揀D 係正確，但係H 咧就唔得嘅。點解唔得咧？我哋可以睇下佢而家喺呢度啦，咁一陣間就輪到G 係個 rarefaction centre， 所以佢就要行去右手邊，而令到呢個空間要比較闊啲。所以咧H 咧嘅 displacement 咧喺過咗做咗 rarefaction centre 之後係要向右行，即係負嘅 displacement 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剩翻個情況咧就係個答案唔係 A 就係 B 嘅啦。咁而家問題就係Q 係究竟係屬於係講緊A 定K？ 咁A 同K 咧就分別咧就係喺個圖嘅左邊同右邊嘅。咁我哋就會咁樣諗嗱。咁首先我哋研究下 Q 嗰個圖先。Q 嗰個圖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喺第4秒嘅時候，佢係有一個嘅 negative 嘅 displacement 嘅。咁如果我哋睇翻A 喺第4秒，佢係喺佢嘅右邊，所以係 negative displacement。K 嘅新位置亦都喺佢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嘅右邊所以呢一個條件係兩個都啱嘅。但係好留心就係呢一個嘅情況過一陣之後咧，呢一粒粒子係需要好快咁樣就會去到 equilibrium position 㗎啦。咁我哋就要諗下A 定係K 呢粒粒子一陣間會去到 equilibrium position 咧。咁我哋先諗翻A 先。如果我哋考慮呢一紮嘅粒子，咁我哋知道C 就係下一刻嘅 compression centre， 咁B 就要行埋逼住佢。compression centre 隔離嘅第二粒咧係應該要距離自己個我哋參考翻B 咧
係要距離6格嘅，所以A 咧係應該行到去一個位咧，距離佢自己equilibrium position嘅6格。咁即係話咧個位置咧就應該A 原本喺呢度，就要行到嚟呢個位，所以A 咧其實咧係要繼續向右行，就唔係去equilibrium position喎。但係K 就唔係啦，K 咧你觀察到咧，其實個形態就係喺第4秒嘅時候，K 隔離嗰粒L 其實就係個 compression center 嚟嘅。下一刻咧就輪到K 要做 compression center，所以K 就會向左行得嚟，而係會去翻個equilibrium position。所以呢度最可以解釋嘅咧就係個 B 嗰個答案。所以呢題嘅答案咧就係 B 啦。